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咁有人咧就問我有冇去過墟？作為城市人咧，我就真係未去過啊。今日咧，大家就同我一齊去趁墟啊，見識下。仲要買海鮮攞去附近加工嘅，出發啦 ！Go go go！我哋依家喺廣州市番禺嘅清河市場，今日咧係墟日，北方咧係叫做趕集嘅，而我哋南方咧就叫做趁墟。如果想嚟趁墟咧，就可以坐廣州地鐵3號線到番禺廣場站 C 出口。步行1公里就可以嚟到清河市場呢個清河墟啦。清河墟咧又叫做四九墟，四九咧就係指每逢農曆日帶4同埋9嘅日子，而墟咧就係指珠三角農村裡面大家約定俗成嘅集市交易。咁廣東新語記載：月為野市若墟，市之所在。有人則滿，無人則墟。滿時少，墟時多，故曰墟也。傳統嘅墟市咧都係有墟期嘅，一般咧就係以農曆每隔3到5日為一墟。有墟期嘅墟市咧都係人口比較密集、交通比較便利嘅村鎮。番禺呢個四九墟咧大概已經有成150年歷史啦，由清朝嘅光緒年間延續到依家。根據番禺縣志記載咧，1871年嘅四九墟咧係市橋嘅鳳鳴墟，咁建國之後咧就改名叫咗做市橋鎮橋東路。咁去到1962年啦，橋東路嘅四九墟咧係全番禺最大嘅農貿集市，每到墟日咧都係人山人海嘅。後嚟咧就搬咗去隔離路嘅東城市場，到最後咧又搬咗嚟清河綜合市場呢度。雖然經過幾次嘅搬遷啦，但係可以將傳統保留落嚟啦，延續到傳統墟市啦，已經係好好彩㗎啦。好多地方嘅墟咧都已經名存實亡，或者已經完全消失。咁喺清朝光緒年間咧，即係1877年啦，番禺咧有360個墟市嘅。民國期間咧就得返66個墟市，而家咧就得返9個。而四九清河墟咧就係剩返低嘅最大嘅一個。咁攤位嘅檔主咧，以前就係以農民自產自銷為主啦，依家咧就大部分都係職業走墟㗎啦。職業走墟即係每個墟都會有租攤位。咁檔主咧每日都會去唔同嘅墟度擺攤。台灣觀眾嘅話咧就應該好容易理解啦，類似夜市嘅大大湖跨、大湖跨。咁日日咧都會去唔同嘅墟度擺攤嘅。清河市場咧係分咗好多個區㗎，有百貨區啦、水果區、蔬菜區、肉類區、家禽區、海鮮區。而家睇到嘅咧就係百貨區啦，係咪好繁忙咧？衫褲鞋襪啊、床鋪被一應俱全。呢邊咧都係賣啲床鋪被嘅，有種以前大笪地嘅感覺咯。價格咧就好實惠嘅，都係做街坊生意。墟咧都係可以講價嘅喎，不過幅度咧好細嘅啫。呢邊咧就賣衫嘅，細路仔到老人家一應俱全。有疊得整整齊齊嘅高檔嘅，亦都有好似爛布堆埋一齊，自己淘靚貨嘅。成個墟咧係好大嘅，每一區都非常之大。係用水泥搭一個框架，然之後鋪棚嘅咋。落雨嘅話就叮叮當當好嘈嗰種嚟㗎。呢邊咧就係啲人擺墟賣嘅水果啦。陽光玫瑰太陽8個8一斤，各種水果。譬如我哋係脆翅咧定係軟翅咧，都唔可以同蝦啊海鮮一齊食嘅喎。外國觀眾一定要多多注意啊！4個半啊，係好靚好大隻喎。好多柿仔喎，應季產品，仲有呢啲冬棗啊。咁行過咗水果區之後咧，就到咗賣花嘅啦，仲有各種寵物動物嘅。但係呢啲花咧好多都唔係真花嚟嘅，係嗰啲絲織花啊，永遠擺住嘅花。買寵物呢啲咧就好多品種啦，比清平市場隔離嗰條寵物街咧仲要多品種，各種各樣。檔位唔多嘅，唔係主力。呢度比較大嘅咧係百貨區同埋水果區，動物呢啲好少嘅啫。隔離咧就賣家私嘅啦。我哋睇一睇花呢區啊，有啲小盆栽，都係店主自己收嘅。桔仔樹、檸檬樹，開花嘅、結果嘅都有。呢邊啲屋咧好多都係有陽台噶嘛，喺自己陽台度種下咧都夠出嚟擺攤噶啦。又種得幾好喎！佢啲檸檬樹棵棵結晒果嘅喎。咁托咁大棵樹翻去，實在我都係選擇買個檸檬好多。好香啊！仲有驅蚊功能添。每一檔都好忙啊！各種小花多到直賣。
經常換一換花咧，就心情好好多嘅。買完花咧，梗係要換個盤啦，所以中間咧仲有幾個花盤嘅檔口嘅，瓷器嘅、玻璃嘅都有，即係花鳥魚蟲是一家。睇完咗花咧，就到金魚啦，隔離已經聽到有雀仔聲啦。啲金魚各種各樣好活潑喎，可以買雞仔添喎，過癮啊！呢種趁墟，市區嗰啲超市都中意買雞蛋咧送雞仔嘅，仲有鵪鶉仔，鵪鶉係確定係俾我玩咧，定俾我食嘅咧？好可愛啊！呢區反而唔臭喎，雞仔、兔仔、鴨仔，仲有倉鼠啦。呢邊咧就冷清啲啦。今日咧係工作日，所以都係大人就冇咁中意玩呢啲小寵物啦。呢度雞仔咧種類多好多啊，唔似得超市送嘅呢隻得小黃雞，呢度有各種花式嘅雞喎。佢都有隻大公雞喎，從細養到大，睇住佢就覺得好食。嗱，入邊咧就係雀仔啦。咪花鳥魚蟲是一家，好可愛啊！嗰隻鸚鵡我知道，溜哥教佢講嘢係咪啊？呢個200，呢個200，呢隻叫咩啊？黃金絲。旁邊咧就賣漁具嘅，係咪花鳥魚蟲是一家？就咁一個墟咧都集齊咗花鳥魚蟲，好過癮嘅。好多青年咧都釣魚啊，可以修心養性啊嘛。賣種子嘅喎，成品生得唔夠靚就可以賣種子啊，好熱鬧啊，非常之多人買啊！邊嘅陽台夠大，陽光又夠好，買種子翻去生得靚，真係綠色無農藥啊嘛！韭菜種得好好，一個杯仔就得啦，膠杯一次性膠杯就得咯。雞蛋真係好多初生蛋啊，就咁樣自己揀嘅，唔係一板板嗰種。就呢嚟咧，拎蛋摸落去啊，仲會有少少暖手嘅添啊！自家種嘅菜啊，真係同平時市場執得好企理乾淨嘅唔同，全部都仲有泥，好多種類喎。豬乸菜、牛角椒、螺絲椒、大肉番茄、大芥菜、芥蘭，係咪同平時市場有啲唔同？好可愛呢種擺法，佢中間有泥咁圍一個圈嘅，真係好原生態喎。油麥菜，佢仲擺埋咗菜嘅種子喺度喎，用嘅係咩品種、咩 number 嘅都知道喎。自帶溯源功能好犀利，唔要成品又唔要種子嘅可以買苗添啊！呢度真係一應俱全喎，各種嘅生長模式都有啊！不過買苗唔平㗎，一板要100幾蚊嘅。嗱，呢種子咧都10幾蚊一包嘅，係咪啊？種咗出嚟爭苗咧又幾蚊一棵喎。自己種菜咧真係唔係話好玩嘅，食個安全，食個健康。冰糖橙、砂糖雞差唔多到上市時間啦。而家秋天咧就食蘋果梨咧香一啲咯，我覺得提子咧就有啲過貴啦，冇咁脆甜。今年好流行啊呢種小西瓜，巴掌咁大嘅，有啲仲要係奇形怪狀嗰種嚟添啊，唔平㗎，都10幾蚊粒㗎。栗子亦都係秋天嘅上下啦，仲有啲欖，非常之多嘅品種。大樹菠蘿7個半斤，柚子又係而家秋天當造。百香果同埋有進口嘅泰國紅毛丹，睇下墟嘅榴蓮平啲先，20蚊斤泰國金枕。墟呢邊咧總體嚟講睇上去係平啲嘅喎，都可以嘅速度。呢個我識氫氣球，就算我唔趁墟，我都見過好多賣氫氣球嘅。我細個就好中意，一出街就要買。不過而家啲氫氣球咧唔上得地鐵，仲有好多呢啲識打鼓嘅玩具。賣鞋嘅由細路仔到老人家都有，自助買啊，至到啱你就俾錢就走啦。沙煲冷餐、砧板、保鮮紙，咩都有啊！太輕啊、太薄嗰啲咧都唔會擺出嚟㗎。咁呢區咧都係可以講價嘅，但係講價幅度咧好細嘅咋。賣日曆掛曆嘅，唔同嘅牌子咧唔同定價嘅，紙質唔同，好講究。你哋買開邊個牌子嘅掛曆？喂，婚慶用品都有啊，椰子、斟茶、電筒嘅，唔同地方有唔同嘅習俗㗎喎。嚟之前咧冇諗住買嘅嘢，可能睇睇下咧就想買㗎啦。菜刀、鋤頭，一條龍服務。仲有啲唔知係咩啊？有冇觀眾知道啊？科普一下我啊，我好多嘢要學嘅，都好聚手㗎喎。有火鉗啊，各種鐮刀啊，大殺傷力武器喎。手錶啊，放大鏡、眼鏡無論幾時咧都好受歡迎㗎。其實無論邊個市場嘅眼鏡鋪咧開得都好長盛㗎喎。涼果區花生瓜子、紅棗、雞心棗，佢有寫明嘅喎，唔可以揀嘅價格，同埋可以揀嘅價格。
涼果鹹濕嘢，我聞到好香嘅味。不過呢開放式嘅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唔衞生。大部分都一德路攞貨嘅啫，就係買個方便咯。呢度成個咁大嘅區域咧，都係涼果區啊，各種涼果都有。蜂蜜喎，以前細個就好中意食佢嗰個蜂巢啊，好甜嘅蜂巢。海味啊、淡菜啊、蝦米，就經濟為主咯。你睇個規格型號都知啦，高檔嘅唔係呢邊出現。呢度都係糧油雜貨鋪，呢啲咧就固定檔口嚟嘅，唔係虛檔。呢邊嘅咧就應該係擺虛嘅啦，寫住自產自銷嘅，而且佢嘅貨咧係非常之多嘅。睇睇佢啲薑啊、蒜啊，全部都一冧冧喺後邊㗎。薑檔真係好濃一個薑香味。我呢度買真係正喎，都執得幾企理㗎啦，係諗住批翻出去俾其他市場啲人賣㗎嘛。係咁，呢度執企理啲嘅。好大碌冬瓜啊，冬暖夏涼。我知老人家話咧，以前冇空調，佢就會夜晚攬住個冬瓜去瞓嘅。我問屋企老人家咧，佢話以前點解會有墟咧？係因為細嘅村咧，係市場都唔會擁有嘅，即係真係連買菜嘅地方都冇嘅。咁會隔一段時間咧，就要過嚟趁墟，一次過咧補充晒屋企嘅所有食物啊、有用品嘅。哇！正啊，好新鮮啊！呢啲咧就真係自產自銷啦，批去其他市場度賣嘅。呢個咧就真係農貿交易市場啦。冇人收貨，仲要借住欠款添喎！買個2蚊雞嘅菜仲要賒咗，又真係過分咗啲嘢。元宵芥蘭2蚊斤，係大喎！呢度大到齋賣蕉啊，開咗一個蕉類專區，香蕉街市場，好貼地氣嘅水果批發市場喎。江南果批咧就做得高大上啦，好多進口水果。呢邊咧就好多都係本地水果嘅，香蕉啊、蘋果產多咯。當造嘅冬棗啊、柿仔啊。仲有自己自曬嘅陳皮添啊，自己曬嘅啫，就唔係真正嘅新梅陳皮。哇，好多香味喎！點解寫散實嘅？送散實學校㗎。賣榴蓮嘅，不過呢度咧好多係擺咗啲模型榴蓮㗎，睇唔睇出邊幾個真嘅？最平嘅見到有15蚊，呢度咧有19個把斤，貨靚嘅話唔算貴嘅。有齋肉嘅喎，支包50開50蚊一包啫喎，平好多喎。貓山王嘅肉都係80蚊一斤嘅喎。不過見到佢部貨拉拉，我就發現一個真相啦。個箱上面寫住菲律賓嘅喎，所以買嘢就話1分錢1分貨，仲要自己識睇先得嘅。都係虛嘅攤位，不過咧就賣茶葉㗎，一餅餅茶葉。除咗有賣呢啲咁高檔嘅之外咧，仲有各種奇難雜症啊、睇相啊、測字啊，各種祖傳秘方咧會喺度出現。玉石啊，真真正正嘅地攤貨，仲有符咒添啊！你哋以前慣嘅墟咧，係咪好似佢咁熱鬧㗎？我第一次見識墟咋。好啦，睇完咗墟嘢，我哋就去海鮮區啦，係時候買嘢食啦。我啲餓啦，逛咗咁耐，呢個墟真係好大，好襟逛啊！呢邊啲貨係真係多喎，唔比得水產市場少好多喎。但係大家好似比較冷靜喎。老細，高蝦點賣啊？75啊，再睇下先啦，唔該。有位觀眾咪話好想食鮑魚嘅，就可以試一試鮮鮑啦，蒸出嚟都好食嘅。15蚊嗰隻咧有成個手掌咁大嘅，非常之大。批發嘅喎，批螺、批鮑魚、花甲、元貝喎，應該會平啲嘅吧？老細，知唔知點賣啊？82蚊。82蚊攞啲聖子王。呢條街咧就主要賣生蠔嘅，好多間檔啊，瘋狂開號啊！咁喺廣州度食生蠔咧，真係好平，1蚊雞咧就開始有交易嘅啦。今日呢餐就俾你睇下咩叫本地人屋企一般食嘅咩海鮮啊！聖子、帶子、瀨尿蝦，今日試下帶子啊！呢啲咧就未剪開，就咁打開咗嘅啫。有啲咧就中意剪得好精緻嘅啦。我哋揾啲未開嘅啦，搞幾隻帶子咯，幾3萬啊，未開嘅。搞幾多好？3萬我覺得都接手嗰啲帶子。3隻得，8蚊隻，我哋1開2。係新鮮喎，仲識喐嘅喎。嗱，俾咗啦。呢啲就叫1開2啦。陣間咧就會幫你收殼嘅，24蚊帶子。呢個市場咧就真係比較適合自己攞翻屋企煮。你可以食海鮮啊，買啲牛肉啊、羊肉啊咁樣打煲咧就正啦。因為加工費問題咧，就顯得性價比冇咁高。好，咁啊搞掂咗啦。
一開二我就起提咗6隻帶子啦。呢檔咧賣得最專㗎啦，全部都係蝦，不過真係好新鮮喎，佢啲魚蝦，話本地養殖㗎喎。呢檔就好生猛啦，價格咧都要30幾蚊，特價嘅都要20幾蚊咯。係啊呀，所以唔好以為嚟咗好村嘅地方咧，價格會平先得㗎。下不了手，真係適合街坊過嚟買嘅啫。遊客嘅話好唔建議。喂，水好深啊！水太深，蝦都睇唔到啦要。我有去蝦場釣蝦嘅感覺啊！帶子花螺、聖子王，老細點賣啊？聖子王？呢隻35蚊。嗱就好蝦熱啊，好搞笑啊！係啊，好興奮啊大家。俾斤領得啦，唔好太多，夠啦，差唔多。得。夠晒靚嘅。難得見到性價比嘅貨。好，睇稱先。薄膠袋正稱嘅。5.2個半。老闆娘嚟嘅，計數快，口數正，殺佢唔到價嘅，一開就實價㗎啦。今日呢份聖子咧就比較滿意，讓我感受到咗呢個農貿市場嘅低嘅呢度。竟然有泥蝦喎，又叫做土蝦，咁大盤真係好少見。呢度係佢嘅肉區，真係好大嚿肉啊！現開嘅羊肉啊，正啊，可以上緊生物課一樣。我差個廚房咧，我想買啊，啲貨靚啊，順路過嚟玩玩，趁下墟係好玩嘅。呢邊實在係高級唔起落，而且呢邊咧加工店冇咁成熟，比較少選擇。總體嚟講性價比一般，我係唔係好建議遊客嚟呢啲農貿市場度買海鮮加工嘅，性價比咧唔算高。咁有觀眾咧可能會問，點解唔去附近嘅蓮花山海鮮市場度買海鮮咧？其實嗰邊咧大部分海鮮啊都係響呢度攞貨㗎。咁雖然旁邊咧就係漁港啦，不過咧好多漁船都唔做零售嘅，絕大部分咧都係到港上貨之後咧就送走啦。就係得碼頭咧有好少會擺地攤賣嘅，而且質量咧都比較一般。因為新鮮度同埋貨種類咧都比較少，所以我決定今次會食三文魚腩。靚仔，三文魚腩點賣啊？要挪威嘅。70。切半斤就得啦。可以價嘅，40。所以就話呢邊先係有廚房嘅，冇廚房嘅性價比唔高。三文魚腩70蚊4兩。90蚊一斤。90蚊一斤，帶皮骨一齊走。呢位姐姐咧就係買咗咁樣切走啦，有骨有皮，成嚿退。我哋啊，嗰啲質量咧係高好多。講見唔見啊，各位觀眾？呢份咧就我哋嘅4兩嘅三文魚腩啦。唔多就過下口癮咯。逛完一圈落嚟，其實我覺得呢個街坊嘅生活水準咧幾高下嘅，因為消費唔算低嘅呢度。咁我睇咗下附近嘅樓價咧，都要24,000蚊左右一方嘅喎，都幾犀利嘅喎。今日嘅勝利版帶子、聖子同埋三文魚開餐。啱先喺市集度買菜嘅本地人咧，就推薦我哋嚟呢間好有緣道食喎。咁確實係有好多本地人喺度食緊喎。炒呢個咧就收45，炒收45啊！哇，咁貴啊，老闆啊，平啲得唔得？好貴喎！炒師傅好貴嘅啲人工，人一路翻去炒，因為呢啲好多功夫就係咁簡單，嗱蒸嗰啲我都收你好平。豉汁蒸35咯。你唔係淨係幫你蒸嘅喎，你仲要攞啲豉油、豉汁啊、蒜蓉啊，一個啦有個阿姨啊，都要40蚊個鐘啦。所以咧，今次真係幫你哋過嚟試服㗎咋。呢種咁嘅市集咧係好唔適合買嚟加工食㗎，性價比真係好低嘅，因為人哋唔係專門嘅店，亦都唔係專門做批發嘅，單價貴不特止，加工費天價添啊！循例睇一睇菜單，有小炒菜啦，30幾蚊到50幾蚊啦。咁白飯咧係3蚊一個㗎。咁仲有蒸菜啦、煲仔菜、油菜、辣菜、滾湯、蒸品，價格咧唔算好犀利嘅，但係都唔會話好平。反正你唔可以當係郊區價咯，絕對係市區價格。呢邊啲人嘅消費能力唔低嘅。呢度嘅本地人咧，大部分係過嚟呢度食碟頭飯嘅，即係呢啲燴飯啊，咁20幾蚊啊，確實比較有性價比嘅。因為淨係白飯咧都要3蚊一個啦。嗱，呢啲炒飯亦都係20幾蚊嘅，全部都要。飲品咧就由9蚊雞到呢啲湯咧10幾蚊，睇上去幾平，唔知料做唔做啦。
呢度咧就睇完咗價格，我哋等開餐啦。真係妹仔大嘅主人婆啊！呢個豉汁蒸帶子咧，帶子係買咗24蚊嘅，豉汁咧係用咗35蚊嘅。咁我就開餐啦，上嚟好熱㗎，係連碟一齊蒸㗎，真係辣手嗰種咧。師傅咧就真係專門為你而做嘅，呢邊唔係專門嘅加工店。我留意咗咁耐咧，佢一直都係做飯啊、炒菜咁樣嘅，淨係得我哋食海鮮嘅啫。咁買嗰陣時咧就見啊隻帶子幾新鮮嘅，仲曉喐嘅添，都係咁到鮮味。俾一葱啦、豆豉，係師傅特登為我哋而做嘅。咁蒸得咧係啱啱好，好嫩、好鮮甜。豉汁嘅味道咧亦都唔搶風頭，寫到個鮮甜味。唔錯嘅，就係唔係專業嘅店，所以係要等得耐一啲，而且個收費咧會稍微貴少少。但係呢間咧係真係專門炒菜嘅店，所以出品質量咧係唔差嘅。怪唔知咁多街坊過嚟食飯啦，本地人咁推薦啦，出品咧好過黃沙水產加工店幾條街啊！三文魚腩買咗4兩啫，一斤都唔夠。呢種齋腩咧就還可以啦，呢度咧係寫咗70蚊嘅，睇睇個質量。就還可以嘅程度咯，咁喺呢度食刺身咧係唔使收加工費嘅，咁我就開餐啦。佢咧就配咗豉油芥末嘅，乜點可以食啦。都新鮮嘅，三文魚味濃，油脂感咧幾豐富嘅。呢間嘅三文魚咧唔錯，就係價格有啲貴，性價比唔算高。豬肉炒米23蚊。炒菜咧都係慢嘅，好多街坊咧都係嚟食碟頭飯嘅，所以碟頭飯咧就比較快。非常之多嘅芽菜啊、葱啦同埋豬肉啊，炒得都好乾爽下。試下個手勢夠唔夠鑊氣？就豬肉冇落蛋，睇有冇鑊氣啦。手勢都唔錯喎，比較健康嘅一款炒米。因為落嘅油咧睇上去可能會有少少多，食落去咧唔會啱啱好，有肉香味，芽菜夠清甜。好健康嘅一款炒菜，怪唔知咁多人過嚟食啦。因為佢呢邊嘅碟頭飯咧價格唔貴，如果出品咧係咁健康嘅話咧，確實好適合街坊日常過嚟食飯嘅。豉汁炒聖子，聖子咧就買到52個半，炒咧就一共使咗45蚊，落咗辣椒、豆豉，咁係連貨一齊上嚟嘅，仲有洋葱。呢道菜咧就係最遲上嚟嘅，因為要洗啊，所以比較嘥時間。俾你睇睇我哋今次買嘅聖子黃啊，超黃啊，係咪啊？黃上黃咁大啊，都洗得幾乾淨啊，就咁睇落去，等我試下個味道得唔得先。每一條都要幫你咁樣切開洗乾淨喎，都幾功夫㗎。爽口鮮甜，最緊要係呢位廚師冇辜負我嘅聖子啊！上次食咧，我咪話阿廚房佬手勢唔得嘅，冇喎，係同阿白頭佬差9條街，呢個咧就差冇幾多條街㗎咋。佢個豉汁味咧啱啱好，有少少辣味，又有少少豆豉嘅香味喎，但係一啲都唔搶聖子嘅風頭啊，仲係食得到鮮甜味嘅。呢度嘅炒菜水平咧，確實係比黃沙嘅加工店好好多嘅。而且今次揀嘅聖子咧特別大隻啊，好鮮甜啊！呢份咧係比上次黃沙嘅聖子黃仲要大啊，價錢咧就差唔多㗎咋。呢個調味咧就比黃沙嘅好好多，佢炒得啱啱好熟啊，即係嫩同埋爽脆咧係保留得到㗎，又有鮮甜味。個汁咧唔會話太混亂喎，味道非常之明顯，同個聖子搭埋一齊咧好食㗎。雖然呢度收費咧貴一少少，但係呢個出品咧我係非常之滿意嘅，彌補到我對今日嘅遺憾。都唔算慳嘅，好埋單計數，啱口味啊嘛？可以，啱口味多啲嚟啦，盡力，唔係住呢頭。105蚊啦，收少你1蚊啦。我埋一單啦，105蚊，走人。趁完咗墟啦，又食飽咗，咁今次第一次嚟趁墟咧係好玩嘅，第一次見到呢種好全面嘅市集啊，亦都非常之多人啦，咩都有啊，新奇有趣。但係如果做多10幾20年嚟咧，應該就比較驚豔，因為而家物資豐富啊，呢種市集咧就會覺得啊，原來係冇奇特嘅小食啦、秘傳嘅攤位啦，冇嗰種驚訝嘅程度咯，就係方便咗街坊過嚟一次過買齊衣食住行所有嘢，係好驚訝嘅。咁今次買海鮮嘅話咧，就係睇單價，係冇水產市場咁平嘅，後期再聽埋加工費咧，一下子就覺得有啲貴添啊！好在呢邊出品咧，確實可以嘅。炒海鮮咧，我覺得差唔多有白頭佬嘅90功力㗎，所以係真係好食㗎，好食過黃沙嗰啲水產加工店咧好多啊！所以總體嚟講咧，今次係滿意嘅，唔慳得晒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啦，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！